好，我哋翻嚟第二節啦。係係咯有第二節，我哋呢節咧，講咩都係講科幻片。係係係啊，咁我哋今日就全力講科幻片嘅。咁，你係咩心水科幻片想講先咧？咁有一套咧，我想即係攞出嚟精選咗個精選啊！討論一下，因為我覺得呢套嘢有啲特別嘅。係呢套嘢咧，喺好多我見好多嘅評論咧，都係好高分嘅。即係好高分，即係影評咗高分。係觀眾評價全部都係正面，都係90幾%咁上下嘅。即係好嘅，覺得係啊，非常之好嘅，即係覺得。但係咧，我咧就要向陳曼兒學習啦，呢一套嘢嚟講，即係又係要向陳曼兒嘅角度嚟睇佢。係即係大家話好人咩？股票之道在乎人棄我取，係嘛？冇錯。大多數人嘅意見咧未必係啱，不過呢個都只係我嘅意見。咁啊邊一套咧？係咯，呢個叫 Arrival 啊，天煞異降。係幾時上㗎？都應該有10年我諗。我有睇過咯，但係唔係話睇緊裏邊啲內容。係咯，即係呢套嘢係我諗，如果有睇過，大家都知其實即係個海報其實好吸引㗎，有一個圓形企喺個城市上面，有個圓形嘅太空船凍咗喺個城市上面嘅咁樣咯。係。其實我呢關於套嘢咧，我淨係有一個疑問嘅啫。其實咩疑問咧？點解外星人嚟到地球咧係會學英文嘅咧？咪溝通唔到啊！如果學嘅話，學英文點啊？學中文啊？佢一就晒你，我要想點啫？咪咯，係。唔通你學外星？你又唔夠咁高維度同人心靈感應？我睇科幻片咧，我一定要問一啲好理性嘅問題。係咯，即係我就唔知點解佢要翻嚟學英文。即係佢學英文做咩先？如果佢係，我覺得唯一嘅可能性就係，如果佢係其實佢唔係諗住嚟地球嘅，佢係嚟經過太陽系失事喎，架太空船唔知點樣就跌咗落地球啦。跟住咧，佢啲儀器咧壞 Q 晒喎。係。咁咧個外星人就戇居居咧，咁真係要學英文咯。即係變咗我哋幫手，我架船又壞咗，我個目的地又去唔到，咁我唯有我同你溝通喎，我要學下英文啦咁樣。即係呢套戲就係冇其他可能，佢要嚟到學英文啊？咁呢套戲係講咩㗎？真係學同你溝通。阿長哥你冇睇過？真係學同你溝通喎。佢咪嚟即係講有班外星人嚟地球學英文咯。咁最後係啊咩啊？最後咧，佢唔知用咗幾個月時間咧，就學到咯。學咗啦，即係畢業啦，學有所成啦，跟住就翻。都代表佢哋好高智慧，幾個月就學晒咯。我諗差唔多啦。我睇過一次咗呢套嘢，但係我都有啲好深印象，因為我最後咪走咗。我離開戲院嘅時候有好多疑問嚇。最後佢哋飛走咗嘅。係啊，佢有啲嘢要教授傳授咗俾地球人，跟住就走咗㗎啦。係，佢淨係學咗英文走啫。就冇，我記得係有啲嘢冇攞啲嘢傳授咗俾地球人嘅。係。咁你覺得呢套嘢點啊？好，呢套嘢就唔得。唔係佢，我就係諗唔明，因為其實唔明點解會咁高分啊？你嚟學英文係好奇怪嘅事。我知我明你呢套嘢係講溝通啊嘛。係。但係溝通唔係咁樣嘅喎，即係我當我哋人類啦。如果我哋諗住研究啲海豚，譬如我研究海豚點樣溝通喎，喺個海裏邊喎，咁我哋首先做咩咧？就係落去游水啦。我哋整隻假海豚，即係機械海豚喺度游水。跟住咧就偵測下你用咩溝通。你用音波嘅，咁我睇下你嗰啲音波乜嘢長短代表乜嘢咁樣。咁你知道你嗰大約意思啦，咁咪可以溝通咯同佢。點解外星人唔識咁做咧？即係可能佢覺得學你個語言就係頭先你講嗰啲嘢咯。咪咯。點樣？即係你音波個長短，咁你係一個等於一個文字咁嘅嘢嘛。咁佢咪直接學你個文字咯？咪真係。唔係啊，咁佢咁首先佢係咪要嚟地球溝通嘅先？即係譬如你係一個外星人嘅長官，我係一個外星人嘅爪牙。你叫我喂你去地球同嗰班人溝通下，跟住我話咁長官，我哋要點去啊？咁樣跟住你話嗱，我哋咧一字排開，凍喺佢哋嗰度，跟住學下佢哋講乜嘢，跟住學到之後咧，再同佢溝通咁樣。阿長官，
你估我哋可唔可以停喺個大氣層外邊接收下佢發出嚟嘅無線電波，睇佢哋平時係講咩嘅，跟住揾 AI 分析一下，學到佢哋講咩啦，跟住我哋先去嗰度，咁咪可以即刻同佢溝通咯。跟住個長官話：我叫你做咩啊？做啦！你咁多事做咩啊？咁套戲就係、我諗大約係咁樣形成。即係你咪話佢墜機咁樣。我個印象好似係套戲係咩？你一定可以，因為人類咧將無線電波射咗去外太空，射咗幾十年㗎。你點會？你如果想溝通嘅，你點會唔接收一下啫？即係你接收一下，喂你外星人你有冇電腦先？你有冇？你可以分析下佢呢啲信號代表咩先？唔係你唔係你當你好高科技啊，但係你分析唔到我講咩咁撚奇怪？你分析唔到而你冇準備喎嚟到，跟住你純粹要威啫，其實係嘛？你要威，即係俾啲下馬威你，跟住先慢慢同你溝通咁樣。即係我哋溝通唔會理由係咁㗎，照計。即係如果即係你覺得好似就算你外星人，你係好莫測高深啊，又係當你，即係你有啲嘢係哇，即係嗰啲做法咧，同埋對你對語言嘅理解同我哋唔撚同啦，當。即係你哇，總之你好勁啦，但係你嘅目的最終都係要溝通啊嘛。咁你點解唔用一個最有效率嘅方法？即係覺得佢哋就好似變形金剛咁，可以好似上網睇一睇就已經識得晒啲文字。係啊，係咯，變形金剛呢套嘢咧，一嘢就已經 K.O. 晒你成套戲。個主角問阿柯柏文啊，你點解識英文啊？跟住我由你哋嘅互聯網嗰度咧就學習到嘅，1秒搞掂，唔使搞成套戲嘅。但係我又唔知有冇記錯喎，因為我太耐啦呢套戲，我印象其實佢好似係外星人係俾人捉咗㗎，好似佢唔係捉嘅咩？跟住好似啲長官需要嗰個女仔去同嗰班外星人溝通。好似唔係第一套啊，唔係第二套嚟喎。可能我佢純粹嚟嚇一嚇你，跟住嚟學英文，而且學英文嘅速度咧非撚常之慢，即係成幾個月都學唔到幾個單字。我諗你個仔學單字快過佢。唔係喎，咁你如果叫你學海豚溝通嘅聲音，你都學唔到啊！真係係嘛？唔係點會學唔到啊？如果我有個 A， 你有 AI 咁，唔係你外星人你唔用 AI， 即係或者你翻譯軟件都冇啊？你喺個宇宙度航行，你翻譯軟件都唔準備翻，冇搞錯啊你啊！就係冇，唔係呢套嘢心靈感應可能壞咗咧。佢唔止一部㗎，佢世界各地都有㗎，即係佢，所以係咪好撚奇怪咯？嗱，我好撚大陣仗咁，佢要全世界各地都動一個嘢喺度，但係你唔準備一下，即係我當你哇，你嗰啲諗法咧，即係超前我哋啊！即係你四維空間咁樣諗嘢啊！我雖然唔想知你點諗啊，四維空間啊，直頭好多維空間啊，穿越時過去未來啊！咁你個目的都有邏輯噶嘛，你都有因果噶嘛，你脫離唔到。你咩嚟到地球你要溝通，如果唔係你即係勁喺度，一係就唔使學。你嚟到地頭，我 D 下你個腦，我已經識㗎咁樣，類似咁咯。你又唔撚係，你又要學，但係你嚟到你要遵從因果嘅法則嚟到學，咁但係你又學得好慢，咁你做乜鬼咧？係咪先？你照嚟呢度嘢會影響你喎。我唔係即係研究下嘅，唔係你俾個原因我，點解你要學英文？你個問題屈咗個心度10年。可能佢覺得奇怪，點解咁好評？點解？係咩？係咯，咪凡係有呢啲嘢咧，我都會覺得啊，點解你會咁做咧？有冇第二啲做法係好啲咧？咁好明顯有啦，係咪先？你只要停喺個土星附近，即係話你接收下你啲平時嗰啲電視啊，平時你睇電視，你睇到韓劇啊，咁咪識韓文咯。即係你睇套美劇咁，你咪就識英文咯。跟住你準備晒啦，跟住我去嗱你對完 A 睇錯咗，對完 A 就去美國咁樣，對完 B 就去韓國。學唔到日文啦。係咯，唔係你高等智慧嚟㗎嘛，大佬啊，高等智慧啊！所以咪幾個月學晒咯。高等智慧唔使學，我哋要讀幾年㗎嘛。唔係你自己唔學啊！你講緊 AI，你應該揾個 AI 幫你學咗佢，翻譯軟件搞緊掂。
你落嚟地球嘅時候揾個翻譯軟件同啲地球人你戇撚鳩咁樣同佢講嘛，係咪先？我突然間諗到啦，佢會唔會個太空船講笑㗎？佢喺太空船撞過，佢撞懵咗啊！唔止一部太空船，因為嗰套戲唔止一部。即係我其實即係唔係佢其實本套戲咧又拍得幾好睇嘅，又講真，即係佢嗰個氣氛咧，嗰個營造咧其實幾好嘅，我都記得好深印象。雖然我睇過一次，即係但係佢層層推進咧幾好嘅。但係我一開波佢有個概念令我好唔舒服咧，我就會成套戲都好懷疑佢嘅係啦，係咯，即係我就覺得喂呢套戲臨尾佢仲要點啊學外星文啊嗰個女人女主角學外星文學緊到穿越時空，呢隻外星文真係唔簡單啊！我諗唔知喺邊度學。你有冇試過學外語學緊到識穿越時空？點為之穿越時空？冇可能地球有呢樣嘢。我都唔知點為之穿越時空啊！喂，你睇我真係講唔到俾你聽。係咩？包你話勁啦，總之你睇下，你研究下睇，你解唔解答到我疑問？我淨係想解答下疑問嘅啫。即係如果我講錯咗，我唯有向佢道歉啦，係咪先？即係原來我唔撚理解你啫，嗰個。嗱，你真係有苦衷嘅，你要學英文。外星人都要靠儀器學習噶嘛，可能本身都唔係即係。我心目中嘅外星人其實你用個腦電波溝通咪得咯。好多人都係咁講啊！我用個腦電波同你溝通，即係唔使講嘢噶嘛。你要講嘢已經奇怪啦，仲要寫啲外星文出嚟俾你學，學完你可以穿越時空。即係套戲係咁上下啦，我諗係，咪即係佢有啲戲咧，如果你有啲科幻成分咧，我好理性咁去睇嘅。即係科學角度。首先你要說服到我，即係等於另一套嗰套嘢叫咩咧？嗰個黑寡婦做Marvel 個黑寡婦做嘅，即係 Lucy 超人殺機係。佢一開波咧已經令我又係其實套戲拍得幾好喎，洛比桑拍㗎嘛。佢套戲又拍得幾好，但係佢一開波咧令我覺得你有冇咁鳩啊？即係問阿摩根費曼喺度講啊嘛，你有冇睇過？邊套啊？佢慢慢變咗做神咁樣。Lucy 啊，叫超人殺，係咪叫超人殺機？好似係叫超人殺，我印象好似超人。即係 Marvel 黑寡婦做嘅。係。即係佢喺度講人類嘅腦咧，只係用到唔知10幾%嘅。只要你去到20% 咧，你就可以點。你去到50% 咧，你就可以點。如果你去到80% 咧，你就可以變成一個咧無所不知嘅人。如果去到90% 咧，你已經變成神咁滯㗎啦，咁樣類似咁上下。呢個係偽命題嚟㗎，其實呢個係都市傳說，呢個係唔存在㗎。佢竟然攞一樣唔存在，即係你嘅人腦開發咗只係幾%呢一個嘢，係迷思嚟㗎，唔係件事唔係咁啊！你攞呢一點嚟到拍咗成套戲，咁科幻片嘛？係咯，咁我覺得佢只要設定冇違背佢嘅設定咪得。咁你如果樣都解釋到，唔使拍㗎咯。唔係，但係我覺得你攞第二樣嚟做設定咧會好啲，因為你攞呢樣嘢嚟做設定咧，我會覺得你好鳩，即係咪你個設定都唔，你不如你設定你就咁可以變成咁就得㗎啦。即係你唔使講你個大腦有啲未開發嘅情況，你話。你人類嘅意識嘅潛能只有發揮到幾%，你鳩噏啫嘛。其實你點都鳩噏到㗎。我哋人類同個宇宙嗰個聯繫咧，淨係得幾%。我只要人類同個宇宙嘅聯繫再多啲又得，即係其實任你噏嘅啫嘛。你講啲有咁虛得唔虛咧，件嘢就係㗎啦嘛。你偏要講一個人腦未開發嘅程度咁樣樣，呢個細個已經同我哋講噶嘛。但係呢件就係呢件事係到傳說呢個迷思唔存在噶嘛，已經俾人破解咗佢好多年㗎啦。其實你個腦點會未開發？你個腦如果未開發，你個腦就未開發晒，係未開發晒。你個腦每一個地方都有用㗎，唔會未開發。未開發你掉咗佢啦。如果咁讀書嗰陣時已經係咁講咯，呢條龍虎五世都係咁噶嘛。叫阿龍虎五世。係啊，龍虎五世唔係佢哋開發得越多，嗰啲越勁噶嘛。
嗰個假黃小虎就係因為開發低，所以開唔到嗰個。你又做嗰個古惑仔，我開咗古唔制，最早期嘅嘛。即係啱入行嗰陣時。最早期就我啲咪天子跟住古唔制。不過呢啲題外話啦，講翻電影先。啊！我咁其實好多人都用過呢一點嘅我，係咯。但我唔中意咯，即係你可能你唔中意啫。你用一啲已經你用科幻迷思片就係其實就係將呢啲你哋冇辦法推翻嚟啊！唔係啊，一個迷嘅地方度喺度。呢個唔係冇辦法推翻，呢個係已經俾人推翻咗啊！但係個問題係，如果你望下證實就 O K 喎。如果你即係件事咧，你係一個謎嚟嘅，大家都估下嘅，咁你攞出嚟講 O K 喎。但係如果俾人話嗰樣嘢唔係咁㗎，已經你仲攞出嚟拍咧，咁我覺得係怪怪地。你好似好動月喎，你落後喎你。咁又落後嘅。知我睇嗰陣時候又落後嘅冇乜嘢喎，但係唔係你嗰套戲好睇嘅，但係又拍得，即係你當佢一套娛樂片嚟講咧，又其實有幾好睇。我只係突然間我嗰下，喂你呢個嘢你唔可以攞佢嚟做一個主要嘅基礎嗰套戲嚟，因為嗰套嘢唔存在噶嘛，大佬嗰件事。咁謝和弟都係噶嘛。係咯，即係同嗰套咪同外星人嚟學英文一樣。即係我覺得你唔會嚟學英文嘅，其實學中文啊嘛，佢都有學中文嘅，係咪佢每個國家都去㗎。黐線佢套戲係啊，即係我諗唔到有個合理嘅情況發生，係一個外星人，一個外星文明，如果上嚟地球同你溝通，佢會突然間凍喺度，而戇居居咁樣啦，需要同你喺度糾纏學英文，糾纏啊，學唔掂啊，仲要即係正常俾落嚟就係主宰你㗎啦嘛，我話唔係主唔主宰，你想溝通啊嘛，咁你準備下先咯，或者你佢可能即係你總之你唔會咁西方人啊，當年佢入嚟中國嗰陣時嗰個處理方法一樣，係咪？先嚟同你學中文。我係唔係咁都有傳教士啊？嗰陣時嚟話咪傳教士都會當傳教士都有好多人嚟學習咗你先嘅，知你咩料啦，咁我先嚟噶嘛，係咪先？咁會其實都係咁啊。佢咪第一個傳教士咯，佢咪就係嗰個外星傳教士咯。佢又唔似喎，個姿態唔似咯。咁呢個唔似嘅，你記咗咁，佢你呢個移民記咗咁耐，呢個應該好大嘅。佢又要威啊嘛，又要嚟嚇你先啊嘛，成個嘢凍喺你個城市上面，咁你仲唔驚？都唔係好記得劇情，我淨係記得真係記得講英文嘅。我唔係好記得劇情。學英文啊，仲要學啲。咁外星人都有蠢噶嘛，佢太空人都係太空人識得飛上太空都唔代表佢好醒噶嘛，係咪先？其他人幫佢啫嘛。唔係，即係而家你太空人你唔識整嘅太空船噶嘛，太空人佢真係做個駕駛員嘅啫嘛，其他嘢好多人幫佢噶嘛，咁可能外星人都係咁嘅啫嘛，揸過嚟嘅啫嘛，其他嘢我唔識噶嘛。其實外星人咧，我覺得如果佢嚟到地球咧，佢唔會自己嚟嘅，即係佢唔會用自己嘅身體嚟嘅。我都覺得唔係可能佢係隻狗嚟嘅啫，可能係外星嘅一隻動物嚟嘅。我覺得係佢用佢自己嘅身體嚟啊，係有啲唔合理嘅。我覺得嗰個係遙控嘅，即係嗰啲而家發現嗰啲外星人。而家係有隻講法係，而家外星人係好多隻嘅，嗰隻小灰人咧係嗰隻叫 Android 嚟嘅，即係其實係嗰啲仿生體嚟嘅，即係類似係嗰啲唔係本人嚟嘅。咁我覺得比較合理啲咯，因為佢自己嚟係比較怪啲。似係個意識入咗嗰隻嘢，然後就控制嗰隻嘢喺地球度喐咁嗰種咯，我覺得。總之遙控咯，因為我覺得每個地方都會有，即係每個星球都有佢嘅環境噶嘛，你冇理由個外星人勁到可以適應晒噶嘛。所以我都偏向係覺得係嗰個係一個遙控嚟。係咯，同埋即係。而家傳說咧，外星人係有好多隻㗎，即係好多種。係，其實呢一點咧，我係覺得好奇怪。點解咁多唔同星球，好多唔同嘅外星人都奇怪？我係覺得你咁樣講，我反而我覺得嗰個可信嘅程度咧，唔知點解
係低咗。即係你覺得得一種嘅啫，係咪啊唔？係，即係我其實咧，我講翻我對外星人嗰個睇法咧，我以前咧好相信，嚇即係我都覺得當然冇可能冇，但係咧我近年咧我有少少個諗法有啲偏翻向，啊，偏係咩啊？偏翻去冇，係好奇怪，係好奇怪。嚇冇同有中間咯，我覺得即係我偏翻多啲冇同有中間咯，但係冇咁堅定咯。點解咧？點解咧？咁大個宇宙冇理由淨係得我哋啫。係啊，我就係咁嘅諗法，但係其實淨係得我哋都唔出奇，有幾出奇？係咯，唔係你，我覺得唔係好出奇咯，因為我哋用我哋嘅角度去睇件事嘅啫嘛。係即係我哋以為個世界係咁樣，即係其實個宇，即係而家有嘅講法都係個宇宙其實係因為我哋嘅意識而存在嘅。咁如果係咁樣，我哋其實可能真係模糊，因為其實個宇宙係個意識嚟㗎嘛。嗰個外星人係即係冇必要喺呢個宇宙存在，可能得我哋嘅啫。但係其實我又偏向，其實即係我又唔係好肯定呢個，即係大家都諗下嘅啫呢度。或者就我係咯，我而家即係年紀大咗，我偏向於嗰個，或者係我哋活喺個虛擬世界嗰度咯。我覺得呢個都唔出奇，因為如果即係話我哋全部如果虛擬世界咧，咁你嗰樣嘢就識啦。係如果但係我哋會虛，因為其實你有冇聽過咧？好多人見到外星人，順便見埋鬼嘅，都係嗰類人。即係我就覺得，喂，因為我聽好多呢啲古仔啊，有啲人可以聯繫到外星人噶嘛，用個腦電波。但係嗰啲我唔係太熟。即係佢可以，喂，佢見到粒星喺外上邊，你見唔到嘅喎。哦。跟住咧，佢可以同佢溝通。其實嗰啲我唔係好熟。咁我有咩理由唔懷疑你係傻？即係得你見到，咁就完全係你，即係你同見鬼係一樣。我覺得用心靈感應佢傾嗰啲就多數係自己幻想嚟。但係係咯，見鬼又話見鬼，同外星人溝通同埋真係。不過呢啲都係一啲個人嘅睇法。係咯，反正而家你點都冇結論㗎啦。但係我覺得有啲講到似層層嗰啲咧，係唔會有答案。係有啲，即係我識咗個 friend 喺七姊妹星嚟嘅，佢咧同我講咧，地球咧喺30年後咧就會有核子大戰喎。咁我哋咧要加多啲愛，大家愛多啲，大家咧咁啊唔會有呢個情況。係啦，當然呢啲我就覺得你真係熟咯。七姊妹星啊，搭咩車去㗎咁樣？係咁咯。我哋今次咧又講到呢度，我哋下一節再講下其他嘅科幻電影。好。